又冇神話文化喎。人哋啲神話文化咧係人格化噶嘛，冇《西遊記》啲唔係神話文化嚟㗎。唔係田螺姑娘啊，冇，好多呢類咁樣㗎。佢係咩？你首先你叫咩文化先？文化咧就話令到呢個人嘅文明咧係 upgrade 嘅，有智慧啟發嘅，佢係冇嘅，睇得完仲戇鳩咗嘅。咁你樣死㗎嘛？我唔知啊。佢唔係教育嚟㗎嘛，你係一種教育嚟㗎嘛。哦，呢個道聽途說嗰度嘅啫。咁你咪搞撚到你又真係道聽途說咯。係好撚可憐㗎，我哋中國文化係好大缺陷㗎。我哋係有紮腳文化，有太監文化，有幫會文化，嗰啲係齊緊晒啦。啲好嘢齊晒。係啊，第二個問題。咁你唔可以話喎，因為而家武俠咧已經係好少問題㗎啦。佢邊有武俠好撚持有啊？嗰啲係語無犯禁㗎嘛。元朝就連你張刀都殺撚咗你，唔撚俾你搞。係咪？嗰啲唔算，連功夫都唔俾教，共產黨都唔俾㗎嘛。思維上嘅。共產黨一解放中國嗰時都唔俾你教功夫，唔俾開武館啦，啱唔啱啊？因為中國咧不嬲嗰個武林咧係江湖嘅一部分嚟嘅，所以成日講個江湖奇俠傳，其實個武林咧就係幫會嘅。幫會咯。屌你！即係江湖。不嬲中國都係幫會文化啦。誒傳承捉。你肯睇字已經好啦，而家喺度捉緊 Pokemon 啊！阿多爬，咋？你應該感激去睇小説嘅人啊！嗱，呢個傳承捉鬼啦，捉精靈啦。Pokemon 咯。Pokemon。係啊，寵物小精靈10幾嗱呢樣嘢咧作品嚟係一種武器嚟嘅喎。乜如果你有仇家咧？對嗰啲保皇黨啊、土共啊之流咧，你係最好揾人咧就兜搭到佢仔女，送部俾佢玩，等佢索撚咗。唔使，我哋而家自己下載㗎喺手機度。係啊，捉緊㗎啦，你放心啦。你縱容佢哋嗰班友捉。已經捉緊㗎啦。係啊，你想佢啲好啊？如果你同嗰啲人有仇咧，你係教佢點樣捉。啊，你仲話嗱，你捉到一個咧有1蚊，等佢老母索撚埋，害人啦。我呢個軍中大老虎喎，呢個軍中大老虎，大鑊咧又有姓郭嘅添，屌你，同我同姓啊，都算巴撚閉。軍中大老虎做到。佢都係大老虎嚟嘅，雖然成仲有好多小老虎未拉啊嘛。好啦，如果你一個國家啲軍人去撚到咁撚樣，保家衛國嘅。大老虎。咁你信唔信佢可以保家衛國？保佢自己個家都未保到啦，都俾人抄啦。哇！個撚個都話100幾廿條女嘅，真係搞笑。100幾廿。好啦，超過50個將領咧買官做嘅。咁少乜唔係500咩？係啊，有個副部長谷俊山咧行賄1000萬，個個都買官做嘅。有啲啊俾2000幾萬買個少將做嘅，好撚大鑊嘅世界。所以而家人哋日本仔唔驚你嘅，即係呢啲咁嘅情報，日本仔、美國其他國家淨有，明真知你班兵唔打得嘅，知唔知啊？即係話明知你呢啲咁嘅將軍司令咧冇軍事常識嘅，我驚緊同你打，連擺個陣你都未得嘅，係咪啊？所以紙老虎嚟㗎，共產黨我哋好撚可憐。即係我哋鄧以前鄧小平啊，佢哋一班老人家打個江山翻嚟咧，敗撚喺呢班人手上，所以100%支持咧習近平啊、黃岐山你要嚴打嘅真係要嚴打嘅，嚴打呢啲貪腐嘅，屌你真係亡黨亡國㗎，係佢哋話㗎嘛，啊！呢啲就大老虎。所以我上次都落撚咗個order啦，我嗱你啲解放軍。你而家你嗰啲咁嘅國內啲人聽到咧，你翻去即刻問佢哋，叫啲解放軍單腳企5分鐘，獨立，眯埋眼，跟住咧踎一下啫，落下7分鐘，上下7分鐘，5000蚊獎金，屌你乜？你睇下幾個解放軍做到？一個都冇啊！有可能邊阿仔？
冇啊，個耐力啊！有可能少數啦。你掟出去啦，屌同我寫上網入緊翻大陸，你喂邊一個當軍嘅有呢個能力？單腳5分鐘啫，企喺度眯埋眼，跟住再7分鐘落踎低，7分鐘上，你係5000蚊獎金啊！你話？人仔。好啊！如果你揾到個出嚟，我俾1000蚊花紅你，即係6000，屌你老味！你同我揾10個翻嚟啦，你就執一皮啦！屌你周圍去揾啊！嗱，你啲網友幫手揾，你揾得到個解放軍咧，屌你係咪一個有1000蚊另外特別津貼，佢又收5000，我整嗰1000蚊俾你，因為你落嚟揾得到翻嚟俾我睇啊嘛！你走去揾個海軍陸戰隊都好難喎，落佢揾咗親戚嘅，你揾咗親戚嘅，你搭到翻嚟拍個手機視頻。我信你，屌你係咪？你拍撚完俾我睇撚到咧，我都醒你俾花紅。屌你咪話自己踩自己中國人啊！你嗰啲軍官訓練唔撚夠啊！而家冇撚咗種耐力㗎。台灣好撚過佢啊！點解台灣好過佢咧？台灣成日驚俾人打啊嘛，係咪啊？所以佢哋成日走去當兵都當撚到粗撚到死撚咗㗎嘛。你共產黨以為屌你咁樣人強馬壯啊，個撚我咪鬆懈咯，個撚我貪污腐敗咯搞，啱唔啱先？你哋幫手搞下啲網友嗱，你揾到啲解放軍，屌你係咩照到呢個程式翻嚟嘅，你都有1000蚊花紅獎，佢係收5000，你係收1000。啲大老虎咧就〜